我政府頭先你講話，即係我哋頭先話17,000蚊政府要收翻。係啊。如果間屋漏水，我認為有棘手嘅話，17,000蚊我覺得好值㗎。如果真係可以揾到原因嘅話，17萬都值。有啲人咁講我話，因為我俾幾千蚊你，你咪包揾到源頭先。包你阿媽就包。我講㗎啦。係啊。嗱，我有好多人問，你睬個老婆有咪帶住兩個過嚟咪包生仔咯？係咪包引到源頭先咁喎？嗱，個問題頭先講啦，幾個漏水嘅源頭嘅，俾你揾到一個，有機會第2、3、4、5、6。你冇話你就揾到一個俾佢已經好超值㗎啦。講食環啦，食環就係話俾你聽，係㗎，有漏，佢冇話究竟係樓上漏定係樓上漏啊？佢唔會教你點樣整，冇。甚至乎唔係你鬧，係隔離屋你隔離鬧過你，就你再鬧佢，佢都話係你。非常之正確，因為佢唔會再上，唔知有幾多層啊！就好似就好簡單，我個朋友屋企個冷氣機滴水，係樓上滴落去個冷氣機，佢冷氣機再滴，管理處係都話係佢唔開冷氣都滴，因為樓上滴。佢話你部冷氣機一係拆走部冷氣機，我哋就影相，就證明樓上啊呢啲。就呢啲官僚呢啲，真係冇辦法啦。所以漏水逢親隔層咧就好難揾啊。喂，有啲2嚿水啊、8嚿水，你咪叫佢揾咯。哦，嗰啲係咯，唔緊要啊。嗰啲人我唔講價錢，費事講嗰啲係，跟住如果佢覺得我貴，佢揾第二個我仲開心燒炮仗。係啊，好精神負累㗎，我寧願單精神負累。唔知道嘅嘢你去處理，你唔覺得有壓力？你唔知道題，你唔知題目幾多時間謎底喎？嗱，呢度30張牌，呢一個。就係打手板，呢個係打籮柚。你唔知道你唔知要揾幾耐啊嘛。係啊，你嗰日我漏水唔能夠排太多，因為我如果呢度 check 唔到嘅話，咁我下一張單，仲有下一張單，我仲有下個地盤點去咧？我知道，即係你時間管理唔到啊！係你冇得預嘅，有啲陣時好快上去半個鐘頭揾到個源頭，有陣時用咗4、5個鐘都揾唔到，咁都要走㗎啦。咁有陣時啲嘢拆開晒，你都要冚裝翻埋啲嘢俾人用嘅。人哋今晚做漏水都要用㗎，都要住人㗎，係咪啊？啊！你仲未搞掂啊咁？未搞掂一定搞掂咩？咪係咯，所以冇絕對啊！英嚟有嘅，講佢搞個特色。但係個底咧就冇紋嘅，個底係黑色嘅。即係你要趴喺條地下睇嗰條屎渠，可唔可以再冇紋嘅？可唔可以再講多次？我唔係好明。即係條屎渠圓咕碌㗎嘛。係。咁你好多時瓷磚就做咗瓷磚，跟住就見條渠突出嚟1寸、2寸、3寸口就套風含喉。係。啲師傅做數口好似面頭就又紋咗英泥啦。底下就冇紋嘅。係啊，睇唔到就唔紋咯。啲師傅係即係佢睇唔到，即係有冇心做嘢就睇唔到嘅地方都要做得好，要騰跨係啊，咁佢就冇。如果冇揾到咧，條風行埋漏水，啲水就會沿住條渠就漏咗瓷磚底啦，瓷磚背啦，邊啊，瓷磚邊就滲咗個英泥，瓷磚從批盪從瓷磚之間啦，結果就好似走出去騎樓啊，走出樓下周圍走咯。散曬出去啦。處理過咧。佢係跌低咗，入邊嗰啲英泥沙唔係好高嘅。如果你面頭佢唔作清，佢面頭10年都乾唔到。冇錯，一定要摷到乾晒，然之後見光見到石屎咧，我自己覺得3、2日乾㗎。工聯會職業再訓練中心而家推出一個電氣布線工基礎證書課程，屬於僱員再培訓局嘅就業掛鈎課程，適合失業待業收入人士報讀。合資嘅校員不但免學費，出席率達80%可以獲津貼，仲有就業跟進服務。課程內容包括電力法例、平安卡訓練、電學理論同埋實務布線，幫你入行做電氣工程。開課日期2026年7月20日，訓練期共268小時。上課地點係旺角福康工業大廈120-4室。報名資格要18歲或以上，中3或者中5學歷，通過面試同埋識覺測試。報名地點喺油麻地彌敦道466號欣佳大廈1樓 C 座。記住唔好去錯上課地點報名啊！想查詢或者報名可以打熱線26388012或者23325433，有興趣就盡快報名啦。90成師傅係唔識得燒喉嘅，咁啊變咗又塞條細喉落去，擠玻璃膠又有啊，攞啲麻筋塞住又有啊，一定漏。唔使燒㗎啦，有得買啊！買咩啊？內行啊嘛，點樣燒？但係嗰條個配件咧，你要磨拎走個配件，個配件係細過條喉㗎嘛。入喉內插啊嘛。你本身個地漏牆身地漏啊，要疏大佢先得噶嘛。哦，沖涼嗰個。係梗係沖涼，你講緊咩？講緊廚房係。第二咧，你話內插咧 ，OK，佢內插嗰樣嘢咧，你買呢隻，你點知佢隻牌子咩膠喉啊？你係唔同牌子佢有嗰個效係個物料唔同厚度㗎，本身條喉。係啊係啊係啊。房柱嗰啲佢咁你因此你我厚身啲。係啦。嗰隻皇冠牌你出邊買唔到嘅。係啊。好撲街嘅。係啊。嗰隻撈牌咧，我經常用，但係撈牌佢好似話同廠出隻叫做
地牌子嗰只咧，佢係 cheap 啲嘅型號嘛，嗰只係薄身啲嘅喎。唔係你唔緊要，總之牌子唔同咧，佢口度外徑係一樣，但係內徑係唔同嘅。所以要現場燒。唔使啊，你唔使啫，我就會啦。可以做嘅，你扣咗佢湯咗佢，就扣翻細佢，然後再懟落去，你啲片就出啦，收我曬唔會湯開。應該啊，冇做過。我唔會湯，有啲傻仔咪教人湯咯，湯一橛仔咁接埋去，拱入去咯。邊個啊？有嗰啲大陸嗰啲大把啲，唔係我啊，我冇做過啊，大陸嗰啲誒小紅書咪教係啊，大把鋸啲後鋸咗入去兩邊茶膠水，黐線嘅。開邊校斬得多啊！不過用原身嗰個洗衣機去水咧，就俾埋廚房升盤咧就好快塞嘅。呢種塞法咧就好容易塞咗個油脂。不住開村屋丁屋嗰啲就知啦，出邊一個2寸格係包含晒咧，亦都好容易塞油脂塞佢，咁咪2年到通一次嘅咯。你話廚房嗰個，廚房有高低口啊嘛。哦，咪用翻原本嗰條做翻升盤咯。係啊，因為你搭個棚喺出邊拆咗個架氣嘅咯，順便加埋鹹水掣咯。香港裝修權益保障協會仲有咩啊？仲有一個咩協會啊？呢個香港裝修監察協會。香港裝修監察協會係啦，係啦呢兩個會咧都係其實咧就係幫緊一啲用家啦，或者一啲師傅啦，就希望咧佢哋即係有一個渠道或者有一個平台咧去處理一啲佢哋認為發生嘅問題嘅糾紛啦，裝修糾紛啦。係啦，咁啊呢個你講下，你自己可以推廣下，因為呢個係好事嚟㗎。咁咧，我哋協會其實都係啱啱成立冇耐啦。其實我哋都係想去主力去協助，即係業主同埋裝修公司嗰邊兩邊去解決一啲叫裝修糾紛㗎嘛。咁你冇 WL1，如果你係告 EMSD，咁其實你自己都有機會俾人鎖電商，即係唔係淨係諗住告個師傅，我嘈到你 EMSD 招呼你啦，咁 EMSD 都會招呼埋個電商嗰個電商。所以你話係咪好嘅局面都肯定唔係咯。咩叫 WL1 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做電嗰部分咧，其實做完之後咧，我哋會做一個檢測報告。就其實係俾翻個業主嘅啫，咁有咩需要上咧就叫 WL2，就話佢做咗電出嚟唔會跳嘅，或者冇水線嘅，呢啲其實就係完全唔合格㗎啦。WL1 其實就係你總之就基本上我哋電工做完咗啲嘢咧，加改嘢啊，咁啊換插蘇咧，基本上咧個 COP 要求咧就係要出 WL1 嘅。點解會有時 EMSD 過嚟會要求你封張紙喺度咧？就發覺你啲嘢咧可能就唔係好啱。供電安全啊，使用電安全啊，咁佢就一定會要求你咧揾師傅過嚟咧，就出翻張 WL1，即係你做好啲嘢先啦，咁佢就開翻個電掣俾你咁樣嘅。講得好啱嘅，就 WL2 咧就5年幾啦，即係啲公眾地方啊、險倉啊，咁啊需要5年咧就要去做呢個電力檢測嘅。你做好多喎呢度。都係向電檢嗰方面發展啦。咁樣啦，咁有個客戶就問啦，咪有個網友問啦，點解住家咁多都唔包 WL1 啊？就話如果譬如要跟足嚟做咧，其實都冇話唔得嘅。一定。不過咧就可能要同你哋嘅設計師啊、裝修師傅啊要夾一夾，預早同啲裝修師傅或者係判頭講一講先，咁啊同啲做開水電嘅師傅夾一夾，習唔習慣做？想唔想做？想唔想接？講咩啫？你做裝修、做電、做完份電 ，COP 唔係講明話要出嘅咩？點解要講個價錢咧？冇錯。你講白啲，啲人先好睇啊嘛。WL1係唔俾加錢㗎，呢個係行規、地下規矩。我都係承受呢個規矩嘅啫。阿陳生，你又俾得嗰500蚊隻插蘇，我點樣合規格俾你咧？不如咁啊！嗱，我哋有個 Plan B 就好老正嘅，不過1000蚊隻插蘇或者1500蚊隻插蘇，係啊，絕對見得光嘅，你俾唔俾？我搭線得㗎啦，我搭。個客水喉使唔使入水記咧？要改水喉。要，你揾我，水門監督揾我唔使。點解揾你唔使咧？其實全香港冇乜邊幾個唔使嘅啫。你係其中一個。我係其中一個。你起火已經犯法啦。呢個咧就過去升盤嘅。但係嗰啲友仔咧就咁擺條喉裏就揾或者就封啲英文就算數，就係條渠冇塞咧就冇事嘅。係啊。條渠塞咧佢就去唔切，就喺櫃度嘔出嚟，成個櫃都係水嚟㗎啦。係啦，所以一定要頭先話齋喉套喉要內插茶膠水。睇睇有冇人問嘢，冇人問嘢，我哋就廣告時間啦嚇。咁嗱，而家咧就工聯會職業再訓練中心啦。咁有2個招生嘅，一個咧就控制線路啦。咁你 control 想學下嘅咧就有兼讀制嘅班啦。咁詳情咧就可以打去23325433啊，23325433係啦。咁我就快又開班啦，係啦。咁就係7月20號開嘅，
就電器布線中工啦，免學費，出席率80%有津貼嘅，有需要嘅打啦，263880122332就5433嘅。所以你做親即係10零年嘅有新勤位咧，你一定要爆埋個新勤。係有啲唔識㗎。我都唔知識唔識。裝修佬好九成都唔識，係啊。係唔知。所以佢最大嗰間裝修佬都唔識。阿婆個仔啊，揾咗公證行嚟啦，諗住實食冇黐牙啊嘛。咁阿婆咧，嗱呢叫新勤位嗱，睇到啦，即係所有嘅新勤位咧300幾 mm， 所有即係阿師傅個師傅都知嘅，所有去水渠嗰啲隔氣啊，10零年咧開始漏㗎啦，係咪？即係做得幾完美都漏。婆樓下嗰個做朋友先，即係你乾咗未乾都要 check 啊，打去食環署延長個維修期，你話我仲唔使告住啊嘛，係咪先？幫佢睇報價單，揾翻嗰間最大嘅裝修公司做嘅，因為咧重新做個新勤位咧平則5至8萬，仲要等佢最少14日，而家等到14日仲未乾，下乾。你要入邊嘅煙嘅沙喉管全部清晒。係啦，佢清晒啦。清晒應該好快乾嘅。不過，補充下，佢咩叫等14日？咩叫等1個月咧？係咧，因為食環署用微波射上去嘅話咧，佢係 detect 到呢個濕度嘅，必須要等佢個濕度乾咗，或者有啲改善，而佢會翻嚟翻 check 嘅，佢先至 close 得 file 嘅。等佢乾就係呢個原因，唔係無端等佢乾做乜啫？點解呢單嘢咁嚴謹咧？因為你下低唔乾咧，佢 close 唔到 file，又要同佢睇報價單，因為第一次個報價單咧，佢收好平啊，3萬幾，跟住哇！因為我哋有列出10大要求嘅，佢全部都做唔到，跟住再俾我10大要求佢，淨係叫佢打新勤位打到石屎，佢都唔敢寫落去，寫完都唔打，要我親自打，打完叫佢繼續打，因為咧唔打到石屎面咧，你乾唔到面咧，底更加唔會乾，我估計1個月都未必乾。嗱，呢個就係泥頭佬啦，泥頭佬啦係咁以打個4方1尺1尺窿。咦，諗住收工啦，喺度換條屎渠，全個都要打。呢度咧其實係5尺乘2尺乘尺半咁深。阿婆，我買個濕度計先，首先跟住叫個師傅打，打完再打，打到我而家仲未去睇啊，個個都話打完㗎。咁咧而家仲係90幾個地台，個新勤位咧就跌到即係40-50度啦。嗱呢一單咧，我哋即係地溝淋水講啦嚇，佢係一個跌級嘅新勤位嚟嘅，佢又係收到食環嘅信嚟嘅，做咗一次，點知唔得，要再做第二次，第二次就係我嚟啦，我哋要打咗第一陣之後咧，再打到第二陣，打到落去新勤位嘅底。第一次打咧打咗2寸，係啦，未完㗎，做完之後咧，我哋係要從呢個新勤位做起，做第一次防水、擲水，合格啦。然後再鋪翻我哋一啲柱躉，升翻上去，將個新勤位升翻上去合格嘅高度，即係同而家地台平翻之後啫，再做防水，再擲水，所以呢個做咗2次防水、2次擲水嘅，個功夫時間長唔長啊？錢你要唔要俾啊？因為第一次咧見到啦，係打2寸啫，2寸。佢呢個情況咧，應該淨係沖涼位嘅浴缸底先至有新勤位嘅。因為咧上呢個就係1999年嘅樓，頭先嗰個2010度啦，即是。上一代咧就係淨係浴缸嗰個，你知咧認真打同唔認真打，足9寸幾，打到要咁深，做一次防水，再升翻高個地台。你做咗面層嗰個，咪搞掂晒個面，咪唔會漏落下邊咯。我哋喺打第二次嗰個新勤位嘅時間咧，已經發覺嗰啲水已經係將啲沙已經濕透晒啦嘛。如果你唔去做掘埋佢出嚟嘅話咧，你次 check 就次好似阿婆呢個 case 咁樣，永遠都搞唔掂 close file 呢個動作啦。嗰啲新勤位咧，因為我試過。咁大家知啦，我哋有個叫磁鐵強維修部啦，而家我哋正式出嚟係做電嘅維修啦。咁而家有個 promotion 要做，就係斯內德嘅車沖啦。咁啊上面有價錢嘅，有基本安裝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就打292105090921055090啊嚇。咁啊斯內德車沖。你介紹下車沖係叫做咩咧？車沖咧，咁你如果你譬如係揸電動車㗎啦，一定需要㗎啦，叉電嘅。咁佢呢個斯內德㗎啦，咁有7.4、11同埋22 kW 嘅。裝喺邊度位置啊？通常梗係裝去村屋
村哇！屋，OK，咁啊變咗，譬如有啲都係一啲屋苑係有係停車場㗎啦。係咁如果佢已經參加咗一啲充電樁計劃嗰啲咧，其實佢自己都可以申請揾，自己可以去揾啊！即係唔一定係要供應商提供俾佢嘅，你自己可以揾街外嗰啲師傅咧幫你去安裝啦。係咁而家斯萊德呢一個咧就係有一個咁嘅優惠，咁我哋會承接呢啲工程嚟做，包括係申請呢個攞標啦，係啦，安裝啦，呢方面嘅嘢。預告下一次咧，可能我哋就喺我頻道咧就同阿 Tim 啦，同阿 Terence 啦講啲關於冷氣、試驗工程，係關於一啲 WL1、係 WL2 係同埋電檢啦。係咁亦會邀請各位就過嚟一齊參與呢個直播嘅。好啊咁我哋嘅日期大約幾時咧？就容後我哋會公佈。公佈㗎啦，因為我哋都基本上希望1個月2個月到都有一次直播啊，係咪？